你好啊，周 Sir 好。你好。啊，今日見到啦，24位嘅參賽者係嚟到第一次嘅商場見面會，會唔會覺得好似你哋育成咗佢哋，成為咗一個就嚟成為一個嘅巨星？可以咁講嘅。不過我今日講嚟嘅目的咧，其實係想知第二位評審係邊個啫。我不如問下下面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我最明佢。佢噏咗啲口唇嘅，但係我睇唔明喎，OK，係咯，呢個就未知住。冇錯。咁但係你講翻咧，對24個參賽者嘅感受咧係？我覺得睇完播過之後就感受更加大啦，因為又諗翻起上年我哋都係一個好長嘅 journey，逐步每一個參賽者一路成長，一路俾大家認識大家。咁今日就係第一次佢哋俾大家現場咁樣去認識啦。咁我覺得即係一個係對佢哋嚟講一定係一個好 precious 嘅回憶嚟嘅。同埋我見到佢哋第一次一定會有少少緊張啦，但係都覺得佢哋真係幾好，真係現場真係唔錯。同埋見到佢哋合作啦，好明顯見到佢哋感情都已經好好。非常之好，見到後面其實都冇聽你講嘢，應該係佢喺度傾緊偈同埋影緊相係。佢基本上好 friend 嘅，係即係我諗今年咧，即係今季咧，其中一個好大嘅、好深刻嘅印象咧，就係呢班參賽者本來係死敵嚟㗎嘛，係佢哋好 friend，係啊，佢哋真係熟嘅喎。係。同埋咧好奇怪嗱，雖然我哋有喊包皮啊，但係其實男人咧個個都喊㗎，喊嘅一個機率咧係高過女人。係阿嘉星啦，係阿子睿啦。大家今晚記住睇啊！今晚咧其中咧，我都未見過個男人喊到咁。係。啱啱學校邊有一個形容。唔係，我係而家又唔講。我係好少見到人喊咧，跟住我係笑㗎。我正想問㗎，點解咧？嗱，今晚要睇啦。點解你笑咧？乜男人嘅眼淚都令到你？點解㗎？唔係，我費事講啊，因為要吊住大家啲人。今晚記住睇。頭先阿子睿講咗咧，話睇佢喊啊嘛，好好笑。